早晨，我叫林日豪。今日我想介紹呢本書，佢個名叫《香港生物小百科》。呢個係中華白海豚，佢會周圍跳，跟住佢會同我哋玩。佢冇毒嘅，佢好似一架電單車咁大啫。佢會食其他魚嘅。佢係粉紅色嘅，佢好 Q 嘅，我好鍾意佢嘅。香港有嘅。呢個係陸龜，我好鍾意龜嘅，我會同佢玩，我會擺喺個艇仔度，跟住擺隻手指周圍行，跟住佢會跟住我咬咁樣嘅。佢食蝦，跟住佢會食其他嘢嘅。跟住唔該。